知唔知 BJ 係咩啊 ？Pen J 知唔知係咩啊？HJ 啊咁即係你教壞人啊？教壞人就唔講啊！咁其實咧就全部我哋即係都喺個 research 嗰度咧，我哋會有，譬如1Q 係幾多，3P 係幾多啊？咁嗰啲嘢。哦，OK， 即係有家長指引嘅。OK， 好咁就即係我哋再即係做咗少少嘅 research。咁我諗即係講下啦，即係有少少成因，我諗都會睇到點解嗰啲女仔會係即係有援交嘅情況咧？就係第一咧，我哋發覺咧佢哋嗰個道德嗰個價值觀咧比較薄弱啲嘅，即係佢哋對嗰樣嘢唔介意咧係出賣咗自己嘅身體去換取佢哋嘅金錢或者禮物，或者甚至乎一啲 jack show。點解我話係 jack show 咧？我哋 interview 過有啲女仔咧，佢話阿 Sir 其實我做援交都幾好，我話有咩好咧？係咪只給化痰好，痰多咁啊又可以咧？咁佢唔係，佢話咧我咁大個女，即係講緊我咁大個女，即係講緊10幾歲咋，我未坐過私家車，佢可以坐下私家車嚇。阿 Sir 我未去，你去過啲高級餐廳食 tea 未啊？我真係未喎，但係我樣可唔可以做援交男咧？咁樣唔得㗎話大佬逆援交啦係嘛？所以個逆援交嚇。咁佢就話甚至乎咧，我哋有啲 case 咧，真係同咗個30零歲嘅男人，佢係公司嗰啲叫中層啦。佢話你今晚着得靚啲，我俾錢你買衫。做乜嘢啊？同你去波，我哋個酒會咁樣。哇！即係佢自己即係同我哋講翻，成個社會身份地位權力都覺得即刻飆升啊！即係喺佢同年紀裏邊都冇可能有咁嘅情況。咁我哋覺得其實好似冇問題咁樣喎。咁係咪咧？咁留翻去即係再去傾。咁第二樣我哋會見到咧，就係話佢哋大部分呢個家庭關係咧唔好嘅即係家庭好少得即係俾到愛啊，俾到關懷啊，甚至乎認同佢哋，即係都同佢哋傾翻唔係好理佢哋嘅。甚至乎我哋有啲 case 咧我話咦點解你咁樣即係走出嚟做援交？佢話阿媽話你有男朋友連食飯錢正常嘅返學錢都唔俾你。咁點啊？問你男朋友攞咯，你咁叻女咯，咁樣咁其實咧，佢哋都講緊有少少，喂咁樣搞錯啊！阿媽即係屋企唔俾錢你，咁唯有就真係要自力更生，即係佢哋咁講啦。咁佢哋大部分我哋即係接觸咗5、6個，其實佢哋個家庭個 background 都唔係好。咁第三樣嘢咧就係話，即係都睇翻就係話佢哋即係成個社會嘅價值觀啦對金錢嗰樣嘢係咪真係？要速食嘅文化咧，或者係有錢咧就掂咧或者一個袋係可以即係證明到我嗰個價值觀嗰個係威啲咧咁樣。咁呢啲即係都係會令到佢哋會係即係有援交呢個情況出現。咁第4個啦，當然啦，我諗即係緊要就係嗰個網絡嗰個發達啦佢哋過往你做即係可能即係賣淫或者係即係性工作咧，都可能咧係牽涉到一啲有背景人士去操控或者係安排咁嗰啲。咁但係即係援交特別嘅嘢咧，就係話我可以好隱蔽，係可以喺個網絡嗰度咧就自己匿埋屋企係試。我有一個個案就係佢係喺返緊學上電腦堂嗰陣時咧，上嗰啲討論區，佢自己打佢哋嗰啲嘢，佢真係咁講我話阿 Sir 講得咁悶，不如我自己玩嘢啦咁樣。咁幾個同學咁樣喺度玩下咁樣，咁就做咗。咁呢個網絡世界我唔需要多講。咁我諗最後咧就係話嗰個朋友嗰個影響都好緊要因為咧我哋最近半年前到我哋知道咧就係話嗰啲女仔咧。即係做緊援交嗰啲咧，都已經係即係人傳人咁樣，即係傳消息去介紹啲 friend。即係話，譬如我做緊援交嘅，我同你嫖客搞完嘢之後，咁個嫖客就會問：喂，你有冇 friend 介紹啊？我俾翻2嚿水你介紹費啊咁樣。咁嗰個同學咧就好好喎，真係真係好幫朋友，就問下：咦，你係咪需要買個電話啊？係啊，有咩介紹我介紹你做援交啦咁樣。OK 㗎，好安全㗎，熟客仔嚟㗎呢個咁樣，係真係有咁樣。咁當然即係援交，即係嘅少女有少女咁樣介紹咯。咁啲客都會你想唔想賺多啲錢啊？我有另外一個 friend 都想玩下呢啲援交妹喎咁樣，你介唔介意啊？咁樣咁就咁樣介紹嚟介紹去。咁就我哋會見到個問題會更加隱蔽啦，更加即係唔知道啦。即係過往都可能靠我哋啲
即係人肉搜尋器去網上去揾到40幾個嘅網站，咁但係而家就即係真係唔知嘅，係真係要靠咁嘅 case 咁樣去做。咁就係啦，我諗最近我哋其實一路做緊，咁但係我哋09年6月先至啱啱即係成立咗呢個即係呢個計劃啦。咁我哋都即係有唔同嘅專家啦，去幫我哋去處理翻佢哋即係身體或者心理上有啲咩傷害啦嚇，即係佢哋真係好細個，傻更更有時真係傻更更咁樣入咗行啊。咁佢譬如有啲就話有懷疑自己有性病啦，甚至乎有啲即係未婚懷孕啊、意外懷孕啊咁樣。咁跟住我哋唔單止係話處理佢呢啲嘅嘢啦，跟住最緊要我哋都係講緊個價值觀嘅問題啊，即係幫佢哋即係正面翻去睇翻啦，自己嗰個價值觀係咪咁容易就可以即係用肉體出賣肉體去換取金錢咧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即係下半部分咧，我哋就會幫佢哋去重塑翻，我諗即係去揾翻佢哋啲興趣啦、一啲能力啦，幫佢哋有啲我哋會俾啲 training 佢，譬如有啲女仔好中意化妝扮靚嘅，我哋俾啲 training 佢，即係做翻呢啲即係社工好老土嗰啲嘢啊，幫佢建立翻自信心啊咁樣，咁就容易啲去入行。因為佢話：哇 Sir， 我都真係要揾錢㗎，大佬，我都真係要生活㗎，咁點咧咁樣？咁我哋就會即係咁樣去俾啲 training佢，跟住就俾佢真係揾到份工。咁其實成個過程裏邊，佢哋反省到就話：咦係喎，我都真係唔需要靠即係我出賣肉體喎，我哋其實自己一個正常即係用即係可以用我哋嘅能力去揾到工揾到錢。咁其實佢哋個自我嘅效能感啦，我哋叫做嚇嗰個感覺就會翻嚟，咁就即係再次去援交呢個行為咧，就即係相對上係即係減低咗好多嘅。咁不如我講到呢度啦，因為時間唔係好夠，我知道。咁不如係啦，交俾夏維。